搞翻清楚先，我係冇俾人拉嘅，我係出嚟協助調查啫。咁啊，呢個位再次表示歉意㗎啦。咁我哋之前都有諗到呢個補償方案，好多手足喎。咪仔點環境把聲出晒，把聲已經好咗好多㗎啦，屌！哇！但係老實講，雖然好咗好多，但係你好 worse 喎，你成個星期㗎咯。係啊，我都唔知點解啊，可能係因為真係老咗關係。我第二日同你直播啊嘛，跟住嗰一晚開始就失聲啦，跟住之後可能第一晚嚟嘅。第一晚嚟嗰個係年宵第一晚嚟嘅。係啦，年宵第一晚開始直播之後，無啦啦直下就失咗聲，跟住一路 keep 住6日都要喺度講嘢啊嘛。基本上都冇唞過把聲嘅，所以可能係因為咁咧。喂，你已經算講少咗嘢㗎啦，我見。咁啊，好消息就係我哋好似同佢共事咗6日啦。係。都好似冇人出事。因為你哋其實已經係有我嘅抗體㗎啦。已經有你 DNA 因為我身體啦，我屌你！我哋平時喺度即係你啊、床哥啊、易 Sir 含笑嗰啲咧，我哋喺度嗰個時間多啊嘛。你已經有晒我啲抗體㗎啦！直情係你啲 DNA 即係多到咧，次數多到係你。其實係好啊！你知唔知啊？埋血啦！你哋打針都唔等使，你已經有嗰個抗體喺度。因為我女朋友都有段時間咧係患咗呢個重型嘅甲型流感啊！就係你。係啦，佢係燒撚到，係啊！我話係都係我㗎啦，燒撚到39度啊！漏夜同佢去醫院啊排急症嘅要。係。嚇！咁啊，自此之後咧，佢就冇能再病過㗎啦。因為已經對你有抵抗，有咗個抗體喺度，先我造福人群啦。唔使驚米。年宵第一日嚟完病到而家病咗成個禮拜喎，你咁樣，你都真係 weak 喎。你差唔多啫。我冇病，再重申一次，我係冇病嘅。或者有冇叫亞蛇睇台忍者博士3代火影？好似老友咗喎，你哋。其實 OK 嘅，我覺得阿蛇。即係佢一嚟空鳩你先㗎啦！阿成喺咁多人面，咁多人包圍住佢，係啊，佢有個威信喺度先嘅，佢點都要震一震個場先嘅。即係如果佢嚟到成 grab 佢點樣撻我走先？因為始終人多啊嘛，人多佢點都要樹立個威嚴喺度先。話晒都阿 Sir 有王氣㗎嘛，係咪先？去到下面成個人唔同晒嘅，180度轉變咗，我只能夠講到呢度嚇。哦，呢啲係慣常嘅。係啦，慣常嘅一個手段啦，只能夠講係，但係。OK 嘅，我係合作係好合作啦，你我都係良好市民嚟㗎嘛，我一定係乖乖配合調查嘅。使唔使之後再唔點樣講，定係你之後再交代下啦？呢個其實冇咩嘢需要交代嘅，我覺得，即係一啲交俾律師處理，交俾律師朋友處理㗎。我哋遲啲就應該會。今年咧年宵排到我嗰陣咧，啱啱就係米師傅俾人拉咗，希望下年可以補翻張合照。嗱，搞翻清楚先，我係冇俾人拉嘅，我係出嚟協助調查啫。唔好講到我俾人拉咗先。就好大鑊㗎啦，未必喺度見到佢㗎啦而家。陳光雄事件啦，咁啊呢個位再次表示歉意㗎啦。咁啊我哋失當咧，又搞到有啲手足咧就自取嘅過到嚟就網購自取嗰啲咧就攞唔到陳光雄薄版嘅現貨咁樣啦。呢個位再次表示歉意㗎啦。咁我哋都有諗到呢個補償方案。首先我哋就一定係盡快會出貨先啦。呢個陳光雄。另外就係補償方案咧，就係因為數量其實我都唔算話好多咁樣咧，所以我哋個補償方案咧就係呢個高登 ticket 2.0啦，你當係冇錯。咁啊，下年年宵額外做多1日，淨係俾你哋。冇錯，即係今年年宵我哋可能係11至6、16咁樣啦。咁我哋就會額外10號咧整多日咁樣啦。淨係貨你呢班陳光雄事件受影響人士咧，即日上嚟冇錯。誒買嘢啊，或者係乜嘢啊嗰啲，梁少會私底下揾你哋㗎啦。你哋會，因為已經 mark 咗，因為你哋過到嚟咧，我哋係有 mark 嘅，有 mark 到嚟嘅個電話嗰啲成嘅。係。咁啊，會再聯絡你哋，就再講翻個詳情俾你哋聽啦。係。就係咁樣啦。塗奶木油啊，黑薄 hoodie XL 有乜自取有冇補償？呢個都係包埋嘅。係，你都係好彩你講一講。係，你都係嘅。因為咧呢個係都幾能奇怪嘅，我哋係唔見咗大概100件呢個 hoodie 啦，所以你哋嚟到就即係呢個就唔係我哋係唔見咗，係啲貨唔見咗。係因為本身收貨嘅時候咧係收足嘅，係啦。但係咧，最後mark 翻低嘅時候咧，即係最後出貨嘅時候咧，即係俾你哋嘅時候，無啦啦咧
就有幾箱貨就消失咗。消失的 hoodie 啦。冇錯，咁啊呢個黑色就係消失咗黑色嗰個薄嘅 2XL，所以你哋都係可以嘅，你哋都係有呢個 Golden Ticket 2.0嘅。呢個位都抱歉嘅，咁啊所以你哋都係個處理方法都係同陳光紅薄事件嘅受影響手足一樣嘅，都 mark 咗你哋㗎啦，都 mark 咗你。